認知障礙症患者嘅記憶力同判斷力都會減退。協會提供全天候關懷同支援服務，好似定時提醒患者預約覆診啦，同提供生活資訊，都幫助家人照顧長者嘅。唔記得幾時開始，我係牙醫陳德明，請多多指教啊！我家姐、姐夫、姨甥仔、姑媽都會定時聚埋一齊。You were very lucky。我係牙醫陳德明，爹哋就嚟返啦，最後一沓啦。啊，咁多人啊！啊，幸會，我係牙醫陳德明。你好彩啦，呢個係最後一張卡片。唔緊要，新鮮出爐。啊，好。我先好彩有你呢個咁開心嘅痴呆老豆。